好，咁小姐喺度，大家好，咁就歡迎大家咧參與咧就我哋粵港澳大灣區城市建築學會咧就第一次咧就同博世舉辦嘅一個環保裝修工作坊。咁今次咧就主要咧就係主力介紹博世咧有一個叫檢測三寶，咁就希望咧通過1個鐘嘅講座咧，就教下大家咧呢3個工具作為一個套裝，佢可以點樣喺實景去應用。咁我哋陣間咧除咗咧喺呢度聽我哋有一位博士代表阿譚生去介紹之外咧，仲有位梁師傅咧就會喺現場咧陣間咧係攞住呢啲工具咧示範一下俾大家睇，究竟呢啲工具咧點樣可以幫到大家，譬如可能係物業管理或者係工程商遇到一啲可能舊嘅樓宇有滲漏嘅問題，點樣處理或者點樣縮窄工程範圍嘅。咁就即係我諗大家咧，今次咧其實收到我哋呢一個工作坊嘅邀請咧，都係因為咧此前咧係曾經參與過可能一啲同我哋學會有關嘅，咁包括咧今日咧，其實我哋有一位實體參加者咧，其實佢都係1個月前咧通過 PMSA 就了解到我哋學會，咁亦都參與咗當其時有個問卷調查嘅，咁就好希望咧，即係喺呢度咧可以繼續呼籲到業界咧。可以多啲咧去睇到咧，其實環保裝修呢個概念咧，除咗係即係叫強調一個可持續發展之外咧，其實佢可以咧同時間咧係幫到業界咧處理問題咧更加有效率嘅。咁呢度咧我都不厭其煩啦，再輕輕講一講啦。咁我哋其實學會咧今年已經係成立超過5年㗎啦。咁我哋其實同月咧仲有一個我哋叫5週年嘅紀念晚宴咧，將會喺3月尾進行。咁其實我哋咧去到即係學會2020年嘅時候咧，其實已經攞咗一個叫 Section 88嗰個慈善機構嘅資格。咁其實我哋主要嘅目的咧，就希望喺建築行業去推動一啲教育工作嘅。咁包括係一啲專業嘅教育工作，就好似今日呢個工作坊咁。咁我哋嗰個學會嘅組成成分都好有趣嘅。咁其實就唔似一啲專業嘅一啲叫做好似建築師學會啊、工程師學會啊。或者可能物業管理業監管局咁咧，我哋專係睇住一個類型嘅專業人士。咁我哋唔係，我哋大包圍，即係我哋嘅會員入邊有可能有測量師啦，可能有綠色建築嗰邊嘅專才啦，有建築師啦，有工程師等等嘅，係。係啦，咁咧就翻去呢一個工作坊嘅前身咧，輕輕滲氣再講一次啦。其實嚟自咧，我哋由2022年開展嘅一個叫做社區先行計劃，減低裝修工程嘅環境滋擾。咁其實呢個計劃咧就喺2年前咧，就係通過環境及自然嗰個基金咧，就攞咗200幾萬咧去處理呢個 project。咁個 project 咧包括咧，其實我身後呢一個空間咧，就係呢個 project 當其時其中一個重點，就係一個叫做模擬裝修實驗室。咁時至今日咧，其實我哋都仲運行緊嘅，所以咧，如果在線嘅參觀者冇嚟過，有興趣了解下我哋呢個實驗室係做啲咩，上嚟 tour 咧，陣間我哋有一個 QR code 俾你咧，係歡迎你咧係 register，約埋你啲同事，可能揾一個禮拜六都好啦，我哋禮拜六都係開放嘅，就可以過嚟睇下。咁環保裝修咧，其實我哋好強調嘅，點解今日會有博世呢一個工作坊出現咧？就係因為咧，我哋認為嘅檢測三寶其實幫助到業界咧實踐環保裝修嘅呢一個理念嘅。咁呢個理念係咩咧？就由我哋會長提出咗6減2加1關心。咁檢測究竟點樣可以做到咧？最簡單咧就係佢可以將一個工程範圍有效合理地縮窄，同時間咧佢可以增加個工程效率，因為施工範圍細咗，要做嘅嘢亦都可能會少咗。第二咧就係減低工程出現錯誤，譬如舉個例，我當我哋唔知道牆體入邊咧係有啲乜嘢嘅 element，一啲機電嘅 element，我哋有機會喺工程嘅過程期間咧係損壞到嗰一啲嘅設備，結果咧我哋就要增加我哋嗰個維修成個工程嘅範圍。咁環保裝修約章咧，其實我哋嗰個計劃咧。去到上年嘅10月咧，就已經圓滿結束嘅。咁我哋9月嘅時候啦，都講過啦，我哋係有一個推出咗一個環保裝修約章嘅簽署儀式，咁就邀請咗好多業界去參署，即係參與同埋去簽署嘅。咁其中包括咧，即係可能係華貿嘅工程部啦，或者可能係工程師學會嘅一啲環境分部啦，等等等等。咁而家咧，我哋嗰個約章簽署人數咧，係大概係有100鬆啲嘅
機構同埋個人係簽署嘅參與。咁我哋其實會喺嚟緊嘅時間咧，繼續做更加多嘢咧，去推動環保裝修呢個觀念。咁就呢度咧就有一啲 QR code 啦，咁大家其實喺線上咧就可以編個 screen 啦，可以睇下參與下，包括如果你想係預約嚟我哋嘅實驗室睇下嘅，可以去左下方嗰個環保裝修網頁，我哋上面有得去預約參觀啦。咁亦都可以有興趣嘅咧簽署約章，因為咧連同今日嘅工作坊咧，我哋希望喺以後咧同一啲唔同嘅 solution provider 合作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因應咧參與簽署呢個環保裝修約章嘅人士咧，提供一啲特別嘅優惠。咁以我所知咧，今日咧博世咧都準備咗一個特別嘅優惠咧，俾今日參與我哋呢個講座嘅參觀者係參與者嘅係。咁就另外有我哋嘅約章本身嘅嗰個刊物啦，大家自己去睇下啦。咁就事不宜遲咧，我就將個時間咧就交俾我哋第一位咧，就係博世嘅代表，就係阿譚生 Albert Tam。好。大家好，大家會員好啦。咁啊，我姓譚嘅，咁啊嚟自呢個博世電動工具啦。咁啊，好高興啦，今日好榮幸啦，就得到呢個粵港澳大灣區建築學會嘅邀請啦。咁咧去俾大家一個鐘頭咧，呢個叫檢測三寶嘅一個項目。咁其實咧，我哋咧基本上咧，亦都咧就去參與過好多唔同嘅講座啦。咁啊，希望咧就係話去做到一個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安全啦，同埋一個有效率嘅一個裝修維修嘅保養咧，俾大家。咁其實我哋博世咧本身咧，我哋嘅電動工具啦，咁咧就係我哋個品牌嚟自德國啦。咁我哋嘅工具嚟講咧，就希望咧可以咧達到咧兩個效果。第一個效果咧就係安全嘅成分。第二個咧嘅成分咧就係咧，我哋而家成日所講咧 digitalization，即係一個嘅叫數碼化嘅一個效率。點樣將你檢測到嘅數據可以數碼化去傳輸落去你嘅平板電腦啊，或者你嘅手機度咧，去做一啲記錄啊，或者去做進一步嘅跟進咧，都係我哋博世電動工具咧其中一個好重要一個項目嚟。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嘅好多嘅電動工具，包括咗今日我哋應該會介紹嘅一個檢測三寶咧，佢都有一個咧叫做C 呢個 C 就係一個藍牙嘅連接嘅功能。通過咧就藍牙連接嘅功能咧，就係話你陣間檢測個數據咧，可以通過藍牙啦，或者係 WiFi 啦，去傳輸落去你嘅平板電腦啦，或者係手提電話裏邊咧，我哋預設咗個 app 咧，就可以將啲數據咧傳輸落去，或者去做一啲嘅拍攝咁樣嘅工作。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呢個其實我哋呢個app 裏邊咧，仲有好多嘅唔同嘅功能嘅嚇。咁當然我哋今日因為主要嘅目的咧，就係講呢個檢測三寶啦，所以我哋個時間咧，亦都會集中喺檢測三寶上面。好啦，咁其中咧，我哋第一款嘅檢測三寶啦，就係我而家手中嘅呢一部叫GTC 600C 嚇。咁呢一部咧就係一個熱能探測儀啦嚇。咁基本上咧，呢一部機咧，主要嚟講咧，就係佢可以測到-20到600度嗰個表面嘅溫度嘅。咁其實呢部機佢我嚟測嘅溫度，主要嘅運用喺邊度咧？喺香港咧，好多嘅客人咧，其實都用喺一啲 check 漏水嘅情況。因為你可以想象一下，如果有漏水嘅現象咧，嗰個面積咧會相對地嘅溫度咧會係低啲。有陣時你肉眼未必會睇到嚇，咁你就通過呢一部嘅攝像儀咧，就可以追溯到咧嗰個嘅漏水嘅源頭咧，究竟係邊一個位置？咁當然啦，呢一部嘅機咧，佢除咗可以 check 漏水之外咧，佢仲可以喺其他嘅唔同嘅 application，包括咗可能要 check 下啲電箱啊、嗰啲電線啊會唔會漏電啊、會唔會過熱啊呢啲嘅情況，呢部機都可以 check 到。好啦，咁我哋頭先所講啦，就係話點樣將我哋嘅數據可以好快有效率去傳輸咧？就通過咧呢一部機咧一個藍牙嘅設置啦，再匹配咧我哋原廠嘅一個 app 啦，就可以將個數據當你攝錄咗之後咧，就即時咧就會無縫咁樣可以連接到去你嘅 app 嗰度去做啲記錄。好啦，咁第二部機咧就係我哋叫做 DTEC 500C 啦。咁呢一部機咧就係一個嘅長體探測儀。
咁呢部機嘅賣點就係咩咧？佢除咗可以 check 到咧牆身後邊有冇一啲金屬啊、一啲嘅水管啊、電線之外咧，最重要就係佢有一個嘅叫做測試一個漏水嘅功能啊。佢可以睇到咧牆身後邊咧嗰個漏水嘅情況咧，通過呢個熒光幕顯示出嚟嘅。咁應該咧，我哋個同事咧就會去再詳細講解一下點樣去操作呢一部機。咁呢一部機咧，佢本身咧就係可以用普通嘅筆芯電啦，或者係用12伏電池嚟驅動啦。咁我亦都最緊一樣嘢，佢亦都可以通過 WiFi 嘅傳輸啦，將數據咧即時咧傳輸落去我哋預設嘅呢部機嘅一個 App 裏邊咧，去作一個記錄嘅功能。咁呢個slide 咧，你可以睇到咧，就係話，如果當佢有漏水嘅情況咧，你會睇到我右手邊咧就係一座山咁嘅一個影像出嚟嘅啊，就代表咧越高嗰條線越高咧，就代表佢嗰個濕度咧係越高，咁亦都係間接地反映咗漏水嘅情況咧可能係嚴重。嗱，咁呢個咧就喺我哋現場咧之前咧就做一個嘅測試嘅啊。咁咧我哋就首先咧就用呢個 GTC 600C，即係呢一部嘅熱能探測儀啦去做一個測試。咁你可以睇到咧就係話，如果當佢有漏水嘅跡象咧，佢會咧係顯示到一個藍色或者個深色嘅溫度咧會顯示到對比起其他嘅位置。咁你從而咧就可以追溯到咧嗰個漏水咧究竟個源頭喺邊。好啦，咁第三步就係乜嘢咧？我哋所講啦，當你用咗我哋嘅熱能探測 GTC 600C 之後，可以再用DTAC 200C 去確定咗個位置之後咧，我哋就要真係要睇下漏水嘅情況係咪好嚴重。咁點樣去做咧？一般嚟講咧，就可以咧就轉個窿或者鑿開某一個嗰個位跟住咧就會用呢一部我哋叫做眼鏡蛇呢部叫 GIC 527C 咧。呢一部機咧，佢本身咧預載咗咧就1.5米嘅一個嘅線啦。咁呢一條線咧，佢嘅功能喺邊一度咧？佢就可以用嗰個高清嘅狀態咧，就係伸入一啲比較狹窄嘅環境裏邊咧，去睇下咧個漏水嘅情況嘅。嗱，佢本身咧跟機咧就係配1.5米嘅，咁佢亦都可以咧另外再購買一條咧係3.5米嘅長嘅一個原裝嘅一個鏡頭線嘅嚇。咁呢一個嘅鏡頭線咧，佢本身咧就係可以達到 IP67，部機嘅就 IP54。咁好啦，條線 IP67咧就可以做到一個防水啦、防塵啦同埋防油污嘅一個狀態嘅。咁以下落嚟咧，可以睇到啦，好roughly 咧睇到就係呢一部機點去運用啦，就係話除咗可以 check 到即係有冇一啲漏水嘅情況之外咧，佢都可以咧，譬如話喺汽車或者喺一啲總之你唔係咁容易用肉眼可以睇到嘅位置咧都可以借助呢部機咧，可以去睇到即時現象顯示咧嗰個嘅狀態。好啦，咁以下落嚟啦，就係我初步介紹咗呢三步之後咧，我就介紹咧我哋嘅專業嘅團隊咁就阿梁師傅啦，咁咧就係詳細講解一下呢三部機嘅功能。阿梁師傅，線上嘅各位工友有冇睇到我呢個畫面聲音應該冇問題嘅，因為我把聲習慣咗大所以咧咁應該利用我哋一個晏晝嘅時間，快速同大家講解下我哋呢個檢測三寶有乜嘢可以幫到大家嘅。咁我哋大家知道而家好多咧舊嘅樓宇咧，佢哋都要進行翻新。咁我哋咧進行呢個施工嗰陣時咧，就考慮到好多我哋睇唔到嘅地方，咁樣點樣去發現問題、解決問題，好重要。我哋需要個天眼，咁所以波樹佢嘅最新技術咧，就幫大家解決呢個問題。喺我哋施工之前進行一個檢測同埋呢個尋找。咁第一個咧，其實我哋都知道啦，波樹其實除咗我哋檢測三寶，仲有好多激光測距儀、標線儀同埋一啲水平尺嘅亦都可以幫助大家進行施工嘅一啲輔助。咁今日最主要咧就係呢三個產品。第一個咧，我哋從最易用、最易上手嘅產品講起，呢個就係我哋講嘅窺視儀，就係通過一個長嘅呢條防水而且可以耐一定溫度嘅一條攝像管嚟進行一個高清 mon 嘅一個展示。咁我睇下呢度睇唔睇到呢個清唔清楚啊？因為我想展示俾大家睇下
咪陣間有機會。哦，等陣有啊，OK。咁我簡單講講啦。其實咧，咁啊呢度嘅參數咧就唔詳細講啦。其實好簡單，佢就係通過我哋嘅設定，可以將我哋好多角落頭或者睇唔到嘅邊角嘅地方，可以延長我哋嘅視距。咁有咗呢個幫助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睇到好多管道同埋一啲天花板。嗱，呢講句，我哋曾經用呢個咧揾死老鼠嘅，因為好多時我哋嘅天花板咧啲老鼠咧死咗裏面發臭，你根本唔知喺邊度，就通過呢個嚟將佢找尋，所以佢亦都係一個發現一啲異物啊、一啲陳舊垃圾啊都可以好方便，而且佢上面仲配有一個磁性頭同埋一個勾同埋一個反光鏡，配上唔同嘅一個配件之後咧，就可以增加我哋嘅一啲使用功能。咁啊，佢嘅操作咧，簡單講講係好簡單嘅啫。開咗機之後，咁我哋設置咗呢度咧就有一個調呢個亮度，因為佢係上面帶一個燈嘅，呢個鏡頭咧個8mm嘅 cam 所以我哋咧就通過佢嚟設置呢個亮度撳着咗之後如果暗嘅地方咧撳光啲，低嘅時候咧就撳低啲，咁佢嘅時間咧就一個12伏嘅電池就可以連續使用6個鐘或以上所以其實非常之慳電嘅。咁當然佢嘅功能唔單止淨係睇咁簡單，佢仲可以根據我哋嘅需求，因為咧呢條咁嘅我哋叫長射管因為佢喺轉彎嗰陣時咧有好多唔同嘅角度嘅偏置，會影響我哋會判斷，究竟我入咗去裡面，究竟左邊定右邊，上邊定下面咧？因為咁樣會影響我哋判斷嘅，所以呢個佢好主要嘅一個功能就係咩咧？就係一個自動保持向上功能。即係只要開啟咗之後，我哋睇到，等陣可以示範俾大家。無論你呢個攝像頭係咁樣向或者咁樣向，佢都可以保持佢嘅畫面係垂直向上嘅。咁樣咧就可以幫我哋分辨到左右之間嘅差異。咁樣就唔會影響我哋嘅操作嘅誤差啦。咁呢個係比較簡單嘅，基本上就係開機、開燈同埋咧就係伸縮個鏡頭。呢個亦都有一個內前後一個對焦放大。同埋咧就係呢個呢個亦都係可以頭先講嘅 IP67可以防油污甚至係鹽水，因為我哋有啲馬桶咧，佢係用海水沖嘅話咧，係對鹽咧係會有一定腐蝕，但係呢個咧可以喺鹽水狀態下27度嘅鹽水狀態下咧，可以連續使用30分鐘。好，下一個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熱成像儀經過口罩3年咧，大家應該對呢個產品都比較了解。其實佢就係一個咩咧？通過顏色嘅判斷呈現我哋目前見到嘅畫面裡面嘅視覺範圍內嘅一個高溫同埋低溫各種溫度嘅分佈。咁其實佢嘅原理好簡單，就係2個鏡頭，一個係成像鏡頭，一個係呢個熱感應鏡頭。通過我哋嘅熱輻射反射，當然使用之前有一個好重要嘅設定係咩咧？對佢嘅物體輻射率進行設定，因為唔同嘅物體佢嘅反射率係唔一樣嘅。一般咧我哋探長體咧，咁我哋就選0.92左右呢個範圍，因為呢個係一個修正參數嚟嘅。用咗佢之後咧，就基本上就可以保持呢個咁嘅反射率。開咗機之後咧，就睇到啦，其實就同我哋嘅一般測體溫嘅熱成像儀嘅原理一樣。高溫區就顯示我哋嘅暖藍色，我哋嘅紅色黃色，跟住低溫區就顯示藍色。所以咧，佢可以快速咁樣根據佢呢個掃描，知道我哋呢個區域嘅邊度係高溫區或低溫區。有咗呢個幫助咧，就可以揾到高溫就係我哋咩電箱、電路有異常過載嘅地方就係高溫，包括空調佢有冇製冷咧，或者邊個係一個泄漏呢個咁嘅漏氣位咧，甚至水最緊要嘅，因為滲水咧就揾出低溫區就通過佢就可以實現到所以呢個亦都係比較快速咁樣揾到我哋嘅一個溫度嘅嗰個唔同嘅分佈區域呢個操作。當然呢度比較多嘅一啲介紹，等陣我哋會實操俾大家展示，大家基本上一睇就明㗎啦，非常之易上手。好啦，第3款咧，呢款咧喺操作上面咧可能稍為比較多講究，因為咧呢個係我哋3款裡面價值最高，亦都係科技含量最高嘅一款。佢係一個探長儀整合咗雷達波同埋裡面各種傳感器，可以探測到咩咧？長體後面嘅異物，包括金屬管、電線、
同埋我哋嘅 PVC 管啊，同埋木條。所以咧，呢個對於我哋做舊改非常之有作用啊！因為我哋啲樓齡咧超過40-50年咧，好多圖紙都冇晒，甚至後面改動咗，亦都冇更新。所以咧，憑感覺去做嗰個翻修咧係好易即係踩嘢啊！所以有咗呢個咧天眼嘅輔助咧，佢可以探測強體。通過上面一個滾輪裝置，佢可以實時顯示你位移過程裡面嘅後面異物嘅第一定位係邊個區間，第二定心，知道有幾大嘅深度喺裡面。所以有咗佢咧，就可以講話透視眼咁樣，知道牆後面有乜嘢物體存在，方便我哋操作嗰陣時咧唔會即係破壞到或者踩嘢啊。當然佢嘅設定咧稍為有啲多因為佢有唔同嘅組合模式。好咁時間關係咧，呢度就唔詳細講，我哋咧都係以實操為主，係咪啊？定係點咧？我哋睇線上嘅朋友啊。好，咁線上嘅朋友咧，稍等一陣咧，我哋轉換個畫面咧，我哋現場咧就去，我哋跟師傅咧就去做下啲實體嘅測試啊。係，等一等。來嘅實操過程有咩問題準備好，我哋都會統一回答俾大家嘅。取代 OK。好，咁大家我哋試一試咪先，大家聽唔聽到我哋講嘢咧？我哋揾是但位朋友仔話我哋聽唔聽到我哋 ？OK，好，咁我哋咧，我哋可以進發啦。我哋先攞住呢幾個工具。因為而家移動鏡頭咧個收音效果冇咁好，咁我盡量大聲少少啊。係，大聲少少。咁呢度係我哋實驗室嘅工作區域嚟嘅。咁睇下師傅先。好，我哋第一步係試呢一部。呢部最 high tech 嘅一部先呢部先啦，因為呢度比較方便啊。係。好，咁大家見到啦，頭先講嘅呢個就係我哋嘅探測儀。當然我撳錯咗，唔好意思啊。影下畫面。開咗機之後咧就係咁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做一個模式嘅選擇啊。嗱，呢度咧我哋可以切換唔同嘅語言，有中英文乜嘢都有㗎啦。多國語、八國聯軍咁。咁呢度設置咧一定要比較揀啱你嘅嗰個對應嘅類型牆壁，因為咧我哋個牆咧有種類型嘅牆所以咧我哋咧一般咧要做呢個模式選擇要選對啊。牆呢度咧我哋有幾種嘅，包括我哋呢種磚牆啦，舊樓磚牆比較多，包括一啲比較乾嘅石屎牆呢啲係帶鋼筋嘅石屎牆呢種係我哋嘅防火板，呢個係我哋嘅地熱香港可能用唔到呢啲歐洲嗰啲外國先用到地熱測地下嗰啲地熱探管㗎仲有呢個空心牆就係我哋用嗰啲泡沫磚包括呢啲係空心磚亦都係因為咧唔同嘅呢啲牆體咧會影響佢嗰個結果嘅準確度，所以佢點解咧會比較可能設置稍微比較多啲，因為我哋必須要手動去選擇嚟調校。咁呢個係咁而家咧就用翻我哋頭先個磚牆模式咁設置咗磚牆之後咧就係呢個啦咁我哋選擇咗佢咧，咁就依個時候咧佢就已經運轉㗎啦。咁講講原理啦，其實好簡單。佢咧其實咧係既有一個探測，亦有一個咩讀數功能嘅。呢個滾輪咧唔係為咗話讓你方便喺上面來回走，係要將佢嘅位移數據轉動嘅時候，將佢反饋翻俾佢，所以佢先做到定位。因為我哋一個咁長嘅地方，如果你拉咗過去之後，你冇一個定位嘅話，你都唔知頭先係究竟睇咗邊個位置。所以佢呢個咧滾輪讀數咧係等呢個數據可以反饋翻俾你，可以你翻推翻去後面都可以將佢揾到出嚟嘅。咁好啦，我哋先模擬嘅睇下呢度咧有咩問題咧。嗱，呢個都係我哋異物，實質上我哋嘅異物咧係藏咗喺裡面嘅。如果呢度咧係為咗方便大家展示並唔係誤會話我後面我眼就爆到使鬼用你唔係咁意思。呢個係代表喺牆後面嘅，實質上呢啲異物咧電線又好、鋼筋又好、銅管又好係埋咗喺裡面，包括 PVC 管而且呢個深度咧係非常之深嘅，大家見到呢個已經去到15 cm， 15 cm 所以呢個已經係好多探測儀器嘅極限。而呢個200T 咧，佢喺呢個乾嘅混凝土嘅情況下咧，可以最大去到200嘅探測距離，所以呢個係已經係可以冇問題勝任到。好啦，咁我哋開咗機之後咧，將佢平放喺上面，
盡量水平啊，因為打歪咗咧會影響你嗰個判斷失準嘅。呢個滾輪必須貼住牆，因為佢個數據先有反饋翻俾佢。好啦，我哋開機之後咧就自動推佢啊。聽到嘟一聲，呢個代表已經經過後面嗰個移物。當然我哋係已知狀態啦，好多時候係唔知道嘅。好啦，我哋要翻去啦，因為呢個滾輪咧要將個數據，因為你有陣時會推快咗嚇，所以我哋咧將個數據翻去，揾翻佢個對應嘅位置。呢個時候呢條木條就剛剛好，我哋對住呢條白線啊，我一直延伸啊，延伸到嚟呢度，我哋睇睇係咪真係呢個位置啊？我哋睇到就喺後面呢個木條係咪啊？係，所以佢嘅定位係好準確，唔能夠話100%，但係已經係好準確，而且包括佢嘅寬度同埋個深度啊。呢度咧佢顯示咧就係9 cm 啊，所以咧佢呢個當然啦，佢可能會裡面有啲干擾啊嚇，所以咧佢都係探測到呢個大嘅木條。好啦，我哋繼續移啊，睇下另外一條金屬條探唔探到啊？呢個咧就可能要睇下佢碌得好唔好啦啊！個長體可能唔多，好呢度啊，我再移少咗落去啊，唔好意思啊。物件好，因為呢埲牆咧，佢裡面咧唔係啲實心牆嘅效果最好啊。咁咪可以試下呢一幅。呢一幅呢一幅都有鋼筋嘅，因為呢幅喺裏面就會比較好探啲嚇，因為頭先咧會有你要揾個鋼筋。係，不過咧我要切換翻咧佢頭先個牆咧，而家變咗係水泥牆啦，我哋要將佢切換翻呢個水泥牆，混凝土牆有鋼筋係嘛？有鋼筋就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水泥石屎牆啊，我哋試下揾下佢。咁我哋從呢邊開始推起啦嚇。咁一般咧就向呢邊咁樣走啊，混凝土。有啦，嗱，見到呢度係咪啊？係。啊，對正啊！佢而家探測咧並唔係，唔好意思啊，頭先撳錯咗，翻返去啦。我落啲嚇，落啲。呢度啦，見到啦，定到位啦，係咪啊？嗱，呢條白線係正對上面嘅，係嘛？嚇，並唔係去探測到上面呢個，係探測呢條鋼筋一路延伸到落嚟呢個位置。而家知道佢嘅對應嘅嗰個深度係7個 cm 深度嘅嚇，係啦。咁我哋繼續移佢。按道理咧，如果呢度都有咧，咁呢度佢又會嘟一下嘅啊。係啦，佢已經顯示咗出嚟啦嚇。咁我哋修正翻，好似應該喺呢度仲有條喎。睇嚟佢有啲分佈得咩喎？係。呢度有一條啊，呢度有條6.5嘅喺度。裡面呢度呢個位置有條6.5埋咗喺裡面嘅嚇，即係埋得唔夠平整喎。係啊，所以我哋會睇到咧佢，所以我哋唔好以為呢度有就呢度都會有，其實佢係依邊嘅嚇。所以呢個咧就喺輔助我哋揾到我哋嗰個異物，要頂住咗嚇，再移過嚟呢度。呢度仲有冇添㗎？有條，係啦，啱啱發現有一條啦，8.5 mm 嘅，佢嘅深度8.5 mm 就喺呢個位置。呢度有一條8.5 mm 喺裏面啦，所以我哋睇到咧，去揾鋼筋咧，其實唔同物料佢個靈敏度可能都唔一樣，但係咧相對嚟講咧，去揾金屬同埋帶電物體咧係最靈敏。因為木料咧有時咧佢老化咗咧，會有一定嘅干擾嚇，我哋知道啊。所以咧呢個咧第一要揀對你嘅牆體模式，第二咧我哋推嗰時咧要盡量緩慢咁樣送落去嚇。咁佢咧亦都有其他模式嘅，頭先亦都講到啦。如果我哋滲水咁點辦咧？好啦，假如我哋呢幅牆咧，我哋見到啊，我哋因為模擬啊，而家天氣咧就比較乾啊。所以我哋模擬一個濕咗嘅模式嘅情況下咧，我哋設置佢呢個咁嘅畫面模式我哋用呢個咩啊信號模式，其實就係佢呢個可以顯示佢嗰個濕嘅狀態啊。跟住物件，我哋顯示呢個洩漏檢測啊，洩漏檢測好咁樣咧，就呢個時候就可以探到牆頭先講到嘅一種洩漏嘅可能啊。咁當然啦，因為咧呢度咧係我哋後面進行一個喺度，我哋咧，大家咧可以睇睇啦。呢一幅牆咧本身係乾嘅，咁而家咧我哋就會喺呢度倒啲水嚇。咁當然大家如果睇到咧，就我哋倒啲水咁梗係知啦。咁但係而家就係去教大家喺
點樣用呢三寶可以去知道定到位，究竟點樣可以知道邊一個位係漏水咧？係咪？咁所以嚟講咧，我哋而家咧就個同事咧就會先倒啲水落呢幅牆先，即係當佢有一個滲水嘅情況啦。好啦，咁啊大家知道啦，因為漏水咧肉眼咧睇唔到，因為喺裡面，但係咧我哋通過呢個咧 GTC 600咧，佢就係我哋嘅天眼，通過溫度嘅感應可以評估到出嚟。咁我哋而家打開狀態啦，好，咁我哋而家切換咧呢個咁嘅自動，佢而家要開機啊，切換啦，因為佢要感受佢嗰個咁嘅畫面，要將佢傳送翻嚟呢度啊，佢呢個時候就會切換翻一個溫度模式。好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啦啊，而家咧高溫嘅地方咧，佢係顯示黃色甚至紅色；低溫嘅地方咧就顯示藍色啊。咁我哋咧呢個畫面咧嗱，如果我哋普通呢個畫面當然啦，我哋用呢個睇啦嚇。而家咁樣睇咧，係咪睇上去好似就係一埲牆啊？冇咩變化，你都唔知呢度濕咗咧，定係呢度濕咗，定係呢度濕咗。咁樣嘅睇嘅情況下咧，係判斷唔到嘅。咁呢個時候，我哋用上呢個咁嘅測溫儀將佢直接擺到呢個外面嚟進行一個感官嘅判斷，就知道啦。呢個地方偏藍色嘅咧，即係其實低溫區，呢個係比其他嗰啲地方咧更加低溫嘅啊。我哋可以靠近少少會更加明顯啦，顯示到呢個溫度咧係比較低嘅。而嗰啲咧未滲水，其實咧滲水唔同滲水之間咧，可能就差咗嗰2-3度嘅表溫。而呢個2-3度咧係根據你嘅而家嘅濕溫濕度會有啲偏差，但係亦都好明顯，佢會低1到2度，甚至有3到4度，根據天氣。咁呢個時候咧，仲有佢嘅滲水程度呢個牆咧未濕嘅地方咧係正常嘅22、23度。好啦，轉移到嚟呢度嘅話，我哋見到啦，滲水嘅地方已經降到得返21度，係低咗1到2度嘅。咁我哋就可以判定到呢個地方就有滲漏嘅跡象啦。咁我哋就可以定咗位，定咗個大嘅片區，咁所以咧就係喺呢三寶裏邊咧，我哋首先就會用第一步啦，就係叫 GTC 600。首先喺一個大面積範圍裏邊，我哋鎖定某一個位係會有機會會漏水。好啦，之後啦，我哋就會再第二步咧，就會靠呢部 GTC DTAC 200C 咧，去用一個泄漏嘅功能去檢測究竟係喺呢個位裏邊最邊一個位嘅濕度係最嚴重咧？因為漏水咧，通常會可能喺裏邊某一個水管某一點係會出現嘅。咁嗰個位咧，嗰個濕度咧，一定係最高嘅。咁我哋就要靠呢一部機啦。所以呢個咧就要第二部曲。師傅，可以試試。咁頭先講到啦，因為咧我哋第一輪咧做嗰個咧係物體檢測，檢測去牆後面嘅異物，所以用嘅咧係物體檢測。而我哋而家佢嘅應用咧係用於揾泄漏嘅定位。定去邊個地方泄漏得最明顯，即係代表滲水最多，係根據佢嘅滲水量嚟判定嘅。咁設置咗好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運作喺呢件事係嘛？呢個咩？呢度。當然啦，我哋實質上咁樣睇，梗係知邊度滲漏啦但係而家咧係模擬一個滲漏狀態，俾大家更清楚睇到，所以我哋咧就轉咗呢面牆。實質上咧，我哋係喺正常嘅牆面嗰度咧，牆體未被破壞嘅。而家為咗俾大家睇到更直觀所以我哋做一個咁嘅測試。咁我哋咧就從呢邊乾呢邊開始推啦，推返過去其實左右推都冇問題㗎。咁我哋進行一個推嘅時候咧，開始見到一個波形啦呢個波咧就代表呢度開始涉水狀態啦。如果你嘅波形越大呢個更加大啦嘛，頂到最高啦代表呢個地方滲漏得好厲害啦已經繼續推。咁佢一路後面咧落去咧，顯示個波形咧就係頭先淋水個位置，呢度係最多㗎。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判定呢個就係我哋嘅滲漏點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 mark 低佢，即係呢個定位咧就係進行一個再收窄當然我哋做咗最後收窄之後咧，就唔知係呢個園區裏面咧係上咧定中間咧定下邊咧，我哋會進行一個定位，就要通過我哋嘅鑽孔啦。咁當然啦，本身去滲漏嘅話咧，我哋鑽孔亦都要探測到佢嗰個有幾大嘅深度咁轉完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將頭先嘅呢個我哋嘅窺視儀開機之後咧伸入去嗰條管度呢個時候咧，我哋喺管裏面睇唔到任何嘢嘛
因為咧未轉穿或者未滲漏嗰陣時咧，睇唔到嘅。咁啊轉咗之後咧，咁我哋就要觀察。咁啊而家睇，而家係睇唔到啦，所以我哋要將呢個將呢個轉入去我哋調光啲睇睇呢個管裡面嘅情況咁我哋咧就根據孔咧，就慢慢咁伸入去睇下嗰個滲水位係喺上下左右邊個位置。咁我哋正因為佢有一個自動向上功能，所以你而家睇到畫面咧，永遠保持上面咁你就可以知道佢個滲水位喺邊度啦，咁就可以快速定位到佢。咁我哋就可以針對嘅地方咧進行開鑿，跟住咧就換水管又好，將佢再密封翻又好，咁就可以進行一個治理方案啦所以呢個檢測三寶係快速幫我哋做天然檢測嘅。咁當然啦，頭先我哋師傅亦都示範嘅時候咧，就係話，除咗呢個檢測三寶佢可以針對漏水嘅情況之外咧，咁頭先咧我哋都講過啦，譬如話呢一部嘅 GTC 600C咧，佢仲可以咧 check 下咧，譬如話呢啲電箱，尤其是啲舊樓佢都有冇一啲漏電嘅情況咁咁啱我哋睇到咧呢度咧就有一個電箱啦，咁梁師傅可以都示範下。係，因為咧個電箱咧係代表整個建築物裏面因為對每個跳線閘咧係對應一組線路嘅。咁我哋呢度咁多線路咧，我如果靠一個電工嚟判定咧，佢只能夠用嗰啲咁嘅檢電裝備逐個去將佢檢。第一時間好花時間，而且咧可能會有漏檢，而且可能會危險，因為佢可能過載狀態甚至漏電狀態。咁呢個時候我哋有乜辦法咧？就通過呢個亦都係一個熱成像儀佢嘅原理我哋都睇到。喺整個電箱裏面，當然啦，佢而家係一個正常狀態但係我哋亦都見到佢邊個區間佢嘅運行溫度係最高，因為大家知道啦，你嘅負載越大，你嘅電流就越高。根據焦耳定律咧，佢呢個咁嘅電嘅溫度，即係佢個電箱對應嗰個閘機嘅溫度如果最高，咁我哋揾到一個點係咩23.4度我哋對應翻再扯埋去慢慢縮埋去就知道啦。呢個位置係一個負載比較大嘅一個位置應該係右數唔好意思呢度應該咧係右數第三格嗰個30A 個30A 嗰個係溫度最高嘅。咁證明呢度咧有一定嘅使用嘅負載大。當然，如果佢溫度再進一步上升咧，咁就代表呢個就已經係超負載。主要係咩咧？夏天用電特別勁，你嘅空調組件咧嗰個地方咧，因為佢供應得大咧，呢個地方有可能就會發生火災隱患。你要提前進行一個咩咧？加大線徑甚至加大佢嗰個負載嘅嗰個組件即係話其實喺一啲機電設備附近去做探測都幫到手。所以呢個其實就係幫你揾出高溫區或者低溫區。低溫區就係滲漏或者空調嘅冷氣口喺邊度，而高溫咧就揾我哋啲電器元件，因為佢負載大嘅話，佢亦都會高溫。呢個時候一掃埋去，你就知道邊個負載大，而且有呢個潛在隱患啦。咁梁師傅可唔可以都分享下咧？呢一啲工具咧，佢哋典型嘅即係將呢啲數據去獲取落嚟，可以做記錄嘅方法，一般係點？係我哋咧呢度咧3款工具咧都大 C 即係 Connect，既有線嘅方式，亦有無線嘅方式。咁頭先嗰個咧呢個窺視儀咧佢係用有線嘅方式，我哋可以睇到咧上面有個蓋打開，見到有一個 SD 卡係儲存數據嘅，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呢個 Type C 口呢個咧就只能夠通過有線去直連電腦唔能夠無線嘅咁佢咧就可以將我哋頭先拍到嘅嗰啲窺視儀嘅圖片咧，就將佢讀取出嚟再行一個記錄分析咁呢個600C 咧，佢就更加智能啦。佢用嘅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退翻先因為而家咧係影咗張相儲存緊，佢要一個錄入去嘅過程。咁呢個嘅連接方式咧就比較方便，係用無線嘅。我哋下載波樹嘅一個 app 呢個要 Terminal 就呢個 app 佢咧就可以將我哋呢個呢個 GTC 嘅頭先嘅拍到嘅相咧，就可以將佢儲存到嚟呢度係保存中因為保存時間比較多，因為佢裡面咧牽涉到一啲溫度參數各方面嘅嘢比較多好，保存咗啦，咁我哋咧要撳 function 咧要錄像撳咗唔好先，撳咗錄像呢個其實而家有錄像嘅，即係有陣時咧我哋咧
既要進行拍攝，亦要講，譬如話我呢個漏電箱發現佢第幾行第幾個有異常，或者呢個地方滲水，我咧就可以一路拍一路將我個聲音錄咗落嚟，咁我哋到時咧讀取翻佢啲數據咧就比較方便啦。咁呢度咧就展示一下佢嗰個 WiFi 功能啊。首先 WiFi 應該係喺呢度啊，呢個截取數據，咁樣咧就我哋只要打開呢個你將佢用 WiFi 嘅方式連接啊，呢個用 WiFi 㗎，連接之後咧就可以將呢個數據咧傳輸到裡面咧就可以對我哋呢個編寫信息啊，就係我哋去業主嗰度啊，第幾層第幾樓嘅邊間房啊有呢個咁嘅滲漏，或者邊度嘅電箱有問題，我哋將佢可以儲存咗落嚟，跟住將佢 mark 低晒之後咧相配埋我哋嘅描述，甚至你嘅錄音記錄咗嚟喺度，咁我哋就可以翻去統一處理啦。因為現場冇理由處理㗎，我哋只係做記錄啫嘛，所以記錄咗之後咧，呢個就比較方便啦。我哋可以將佢建一個獨文檔檔，然後後面咧根據佢哋進行一個處理啦。呢個亦都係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亦都係戴斯嘅 Connect。呢個咧係用我哋嘅藍牙功能嘅，咁亦都係裝上我哋嘅呢個波樹嘅一個 app。當然啦，呢個就通過一個專用嘅，我呢個可能冇下載，因為我喺香港冇下載呢嚿嘢嚇。如果我哋呢個咧，好似呢個係專門係測量儀器嘅嚇，亦都可以將呢個 app 咧，將我哋啲數據咧傳輸上去，既有圖片，亦有嗰啲我哋嘅文檔描述啊、新建啊、房間啊乜嘢啊，咁啊可以將呢啲咧就將佢儲存咗落去啊。所以咧，我哋所有呢啲咧都係戴斯功能，可以方便我哋嘅數據嘅傳輸同埋做覆盤進行處理嘅。咁呢啲頭先梁師傅所講啦，呢啲嘅數據咧，佢傳輸咗落去喺個 app 之後咧，佢就可以咧通過 PDF 檔啦，就可以通過電郵啦、WhatsApp 各種而家都好通用嘅一啲傳輸嘅方式咧，去傳輸俾唔同嘅人去睇。咁特別適合，譬如話可能係一啲法團啊，或者可能係物管啊嘅會員啦，咁佢哋譬如話有陣時要做一啲記錄，咁要 send 翻去俾有關業主啊，要去做一啲證據記錄咧，都可以去方便佢哋去做呢一樣嘢嘅。好，咁我諗即係現場嘅應用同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咁我哋可以稍移玉步翻去頭先嘅位置。好，咁好多謝啦，就各位啦嘅會員啦去參與啦，咁今日咧即係大概咧半個小時嗰個嘅分享咧，咁咧就唔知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或者在座呢位女士咁有啲乜嘢嘅問題咧，都可以隨時即時問翻我哋嘅師傅，咁佢哋都會有一個好專業嘅知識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嘅，係啦。咁除此之外啦，咁亦都我哋希望咧，就係話呢三寶咧，可以咧，即係大家咧真係可以去用到去實用地咧，去用到咧，大家嘅工地啊，或者咧嘅大廈都可以用到啦。咁所以嚟講咧，我哋咧隆重其事咧，我哋今日咧就會俾一個嘅優惠啦，就俾大家嘅。咁可能大家都第一個問題啦，就話呢啲嘅機啦，出邊賣緊幾多錢㗎咁樣？嗱，咁基本上咧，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咧，咁其實而家咧只需要好簡單嘅手機去 price.com 或者去 Google 咧一撳咧就知道咧出邊嗰個價錢咧係大約幾多錢。咁而家我手中咧呢兩部機啦，咁出邊咧大約啦都係賣緊咧7000零蚊左右嘅價錢啦咁佢本身咧呢啲機咧，佢本身原裝咧。佢係唔包一個12伏嘅電池嘅。頭先我所講啦，我哋呢兩部機咧，佢本身咧就係跟一個嘅
3A 嗰個嘅電池啦，嗰個乾電啦。咁但係如果當然你用我哋嘅 Bosch 嘅12伏嘅電池咧，會更加理想嘅。頭先我哋嘅師傅都講過，如果平均嚟講咧，用我哋 Bosch 嘅12伏嘅電池咧，大約咧，譬如話呢一個嘅攝像儀啦，大約可以運作咧係5個小時左右5個小時左右。但係如果你用一般嘅電芯啦去做嘅話，當然要睇翻唔同嘅牌子嘅電芯啦。咁但係如果一般市面上嘅電芯咧，大約可以運作咧2至3個鐘頭左右。咁呢個12伏如果你話我冇呢個12伏電池，咁點咧？就係會通過呢個 adapter 啦。呢個 adapter 你會見到啦，就可以裝我哋一啲嘅普通嘅2A 嘅電芯啦，即係乾電芯嘅。好啦，咁頭先我所講到啦，就係話為咗咧，我哋希望可以幫助到各位啦，俾啲優惠俾大家啦。咁以下落嚟咧，就係我哋亦都同大灣區建築學會去傾過合作啦。咁就係話，如果各位會員真係有興趣，對我手頭上呢2部機真係想睇完之後，咦覺得好有用喎，真係想買翻一部喺自己嘅屋苑大廈嗰度咧，去 check 漏水或者係 check 下電箱或者 check 下一啲叫做鋼筋呢啲咧，去做轉鑿之前去做一啲評估咧。咁我哋而家就俾個優惠大家嘅，個優惠就係你只需要咧就買呢2款嘅機啦。咁我哋咧就會送一套我哋嘅12伏嘅一個電梯。咁呢個電梯咧本身佢已經包括咗2粒嘅12伏電池同埋一個叉機㗎啦，係啦。咁即係話咧，你可以一嚿電池就一路使用個電梯啦，係啦。另外1粒電池咧就可以擺喺個3寶嘅其中一個產品裏邊去用，係啦，咁亦都得嘅。咁呢個優惠咧個時間咧就有限。咁詳情咧就可以咧就再問翻大灣區。我哋可以喺講座之後啦，我哋會將一啲相關嘅優惠資訊咧發送翻俾各位嘅參加者。係啦，咁除此之外啦，咁差唔多嚟到今日嘅講座嘅尾聲啦。咁我哋咧亦都喺呢度咧就去做一啲嘅簡單嘅宣傳啦。咁因為我哋知道咧呢一個嘅建築大灣區建築學會，咁佢哋一路推崇一個環保安全嘅一個嘅建築咁亦都呢個理念咧，正正咧就同肺塵埃補償基金會嘅理念咧係一致嘅。咁而近期啦，肺塵埃補償基金會咧喺2025年咧就推出咗一個全新嘅一個嘅資助嘅計劃。就如果你各位係有一個中小企嘅公司，佢就可以咧申請呢一個嘅資助嘅計劃嘅。而我哋博世好榮幸啦，就有2款嘅我哋一個頂級嘅產品咧，就係喺呢一個嘅資助計劃裏邊，就包括咗大家而家喺呢一度睇到嘅嗰2款嘅轉鑿，係啦。咁呢2款咧都係一個18伏嘅轉鑿啦。咁咧佢包咧2嚿咧8.0嘅電池嘅。咁呢個最主要嘅賣點就係乜嘢咧？佢可以咧做到咧一個嘅吸塵嘅功能嘅。點解會咁樣咧？因為咧佢係我哋博世咧為咗呢一個嘅項目咧，我哋就配備我哋最新嘅一個叫做 SpeedKeen 嘅呢一個嘅產品。咁呢個產品咧就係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將呢啲鑿啦，咁佢配備咗一個 adapter 咧，係可以連接到我哋呢一個18伏嘅吸塵機，可以做到一個 HEPA 嘅一個 filter 嘅功能。所以當大家去轉鑿嘅時候咧，可以咧就減低嗰個灰塵啦，亦都可以達到一個健康嘅情況啦。咁呢一個嘅program 咧，就係會已經開始咗申請啦。咁如果咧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日後聯絡我哋嘅咁呢個嘅計劃裏邊咧，就係會資助肺塵埃基金會咧，會資助大約1半嘅機價。最高係6000元啦，咁咧就俾大家去即係一個資助嘅項目嘅。咁希望通過呢一個嘅項目咧，可以俾到大家咧一個嘅健康安全嘅一個嘅工作嘅環境，達到咧即係
等於今日嘅主角就係大灣區建築學會所推崇嘅理念，一個環保建築嘅一個項目。好，咁我到呢度咧，亦都差唔多啦嚇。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歡迎可以之後再聯絡學會，咁咧再去聯絡我哋。咁我哋咧，如果日後譬如話有啲會員，你哋想去做一啲實體去你哋嗰個地方去做一啲測試，去用嗰個三寶咧，亦都歡迎通過學會去聯絡我哋。我哋亦都好樂意咧去大家嘅工地啊，或者大廈嗰度咧去做一啲嘅示範，亦都冇問題嘅，好嘛？咁今日嘅時間我呢邊咧就差唔多啦。咁我個時間交翻俾好，我都想問下咧，即係在線嘅參加者會唔會有問題咧？有問題可以喺聊天室嗰度寫低嘅喎。我睇就呢一刻可能未必有反應住，咁唔緊要嘅，因為咧我哋之後咧都會將今次講座入邊嘅資訊，可能包括個 PPT 咧，都發放翻俾大家通過電郵。咁就希望大家咧就可以考慮下，即係用呢一啲新嘅技術咧，令到你哋嘅處理嘅項目啦，可以提高個工程效率啦，同時間咧其實咧某程度上都係提高咗嗰個工地安全嘅。咁就今日咧，我哋嗰個講座咧就應該係到此為止啦。咁啊，多謝大家參與嘅。咁咧，最後再呼籲大家，頭先咧即係嗰個環保裝修約章啊等等嘅嘢咧，都可以咧通過我哋之後稍後會發送俾你哋嘅電郵咧，揾到相關嘅資料嘅。咁啊，歡迎大家查詢，亦都歡迎大家咧隨時咧係預約上嚟睇下我哋呢個實驗室嘅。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咁啊，感謝大家，好。咁就拜拜。